好，歡迎收睇2025年第一次直男睇化妝，我係你哋嘅主持嘉賓，咩㗎？邊個嚟㗎？哇！吓，嗰粒橙啊，要 shake 嘅咩？咩原理啊？shake 一下等啲輕係你皮膚可以撞到你塊面啲褪黑素分子啊？OK， 面油，搽面油啊？咩㗎？口紅啊？哇！好難捉我啊！化妝棉擠啲水上去，跟手就抹開嗰幾撇啫喱啊，然後又上面油，得好唔好咁直男？我當佢係 BB 霜啦，跟住嚿化妝棉再咪住等陣先。呢嚿係咪正話嗰嚿嚟㗎？唔使洗下先嘅咩？係咁啲色咪撞埋一齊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豉汁排骨撈果汁豬扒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唔明你呢碌嘢嘅作用同我飲啖水濕下個口係有咩差別呢？紫色嘅唔知咩？再抹開佢，完全冇變化。嗱，呢個我知啊，畫陰影啊嘛。咩啊？咩咁冇睇清喎。不過你終於換咗嚿化妝棉啦，然後就係做咩啊？搽咩咁大動作啊？爽身粉啊？個鼻又做咩啊？哇，做咩啊？我畫下唐眉，好啊，收手啊，早再畫就變另外一個小新嘅啦。又掃下佢先，你唔係畫咗上去咁樣，咪掃嚟做乜嘢？虛空之母啊！哦，呢個咩嚟噶？哇，雙眼皮，哇！咩而家咁高級噶啦？我怪唔得知道升級可現系統啦，低級啲都識別你唔到啊，陰公！又到咗我睇唔明，同時都睇唔出有咩變化嘅環節啦。不過作為專業嘅解說呢，我就會解釋成係畫緊眼影啦。然後而家呢個係畫眼線，嗱，呢個我熟，讀書嗰時啲女仔咧攞我練手，畫到我成隻熊貓咁嘅。好，咁畫下個臥蠶先啦，然之後又畫下個臥蠶先啦，係有咩特別？係你好似幾滿意咁喎。OK， 好嗱，腮紅係啊，呢個睇得出好大變化。跟住最後我搽埋個口紅添啦，提一下亮添啦，哇，搞掂！話靚晒啫，喂，咁但係唔係你條頸唔化噶？喂，好大色差喎！喂，冇㗎啦！